你再講一次。你哋屋企附近仲有人種桑樹嗎？我話你知個9成9人都唔知個秘密，將唔使錢嘅冬瓜皮同埋桑葉放埋一齊煲一煲，效果真係諗都諗唔到嘅。嗰啲糖啊，一下子啊跌到地板噶啦。有咗糖糕嘅朋友啊，你食乜嘢都驚呢樣驚嗰樣，係咪？成日暈頭轉向啊，手腳冇力，日日要寫啲小片仔、小圓仔，又嘥錢又受罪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教呢個我哋老祖宗流傳千年嘅智慧。關鍵係佢成本唔使2蚊雞啫，人人都捨得起嘅。無論你有冇糖糕啦，呢條視頻都要認真睇晒，認真聽完啦。咁方法咧就好簡單嘅。我哋首先啊，去摘幾片桑打之後嘅桑葉。呢種桑葉嘅話喺民間俾人叫做神仙葉噶啦。識得佢嘅人，每年喺霜降嘅時候就會摘啲翻屋企，用水洗乾淨，洗好之後咧晾乾水分，再切成細細條緊，然後你再切啲冬瓜皮，再切啲苦瓜片，將佢哋一齊擺入鍋度，不停咁翻炒，炒到乾身，炒到冇有水分嗰陣咧，你就裝起身，每次啊用滾水沖嚟飲就得噶啦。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桑葉桑瓜茶啦，亦都係所有糖糕人士一直揾緊嘅寶貝。佢喺古時候比黃金仲要值錢嘅。你每日喺飯後之後飲一杯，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驚喜噶啦。堅持飲落去啊，到時候你食咩都唔使驚青噶啦。咁如果你嫌麻煩或者驚掌握唔好比例嘅話，搭配好嘅成品啊，我放喺視頻左下角鏈接度。依家喺度搞緊互動，非常之抵買嘅。有需要嘅街坊老友，快啲帶翻去試下啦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